Expand your vocabulary with our Core 2000 Words ebook. It's free and packed with essential expressions that you'll use on a daily basis. Start building your vocabulary today. Click the link in the description below to download your free Cantonese ebook before it's gone. Hi everyone, I'm Gabriella. How are your Cantonese listening skills? In this video, you'll have a chance to test them out with a quiz. First, you'll see an image and hear a question. Next comes a short dialogue. Listen carefully and see if you can answer correctly. We'll show you the answer at the end. Are you ready? 一個男人喺珠寶店揀緊生日禮物俾佢老婆。佢揀咗邊條頸鏈呢？有乜嘢幫到你？我揾緊生日禮物俾我老婆，你有冇好介紹？呢條頸鏈你覺得點？好似太長喎。咁呢啲呢？有花型吊墜，仲有心形。我想要成熟啲嘅款。呢條珍珠頸鏈幾多錢啊？4萬蚊。貴咗啲喎。咁我要你最先講嗰條啦。好啊，嗱。佢揀咗邊條頸鏈呢？一個男人喺珠寶店揀緊生日禮物俾佢老婆。佢揀咗邊條頸鏈呢？有乜嘢幫到你？我揾緊生日禮物俾我老婆，你有冇好介紹？呢條頸鏈你覺得點？好似太長喎。咁呢啲呢？有花型吊墜，仲有心形。我想要成熟啲嘅款。呢條珍珠頸鏈幾多錢啊？4萬蚊。貴咗啲喎。咁我要你最先講嗰條啦。好啊，嗱。一對男女喺公司講緊部打印機。部舊打印機放咗喺邊度？部新打印機放邊度好啊？放喺舊嗰部度咪得咯。但係舊嗰部仲用得喎，會繼續用。咁新嗰部唔放得喺嗰度。可惜啊，本來放新嗰部喺門隔離個書架幾好啊，但係淨係夠位放一部打印機。咁啊，咁放喺間房另一邊啦。不如放喺窗口隔離。好啦。部舊打印機放咗喺邊度？一對男女喺公司講緊部打印機。部舊打印機放咗喺邊度？部新打印機放邊度好啊？放喺舊嗰部度咪得咯。但係舊嗰部仲用得喎，會繼續用。咁新嗰部唔放得喺嗰度。可惜啊，本來放新嗰部喺門隔離個書架幾好啊，但係淨係夠位放一部打印機。咁啊，咁放喺間房另一邊啦。不如放喺窗口隔離。好啦。一個男人同佢老婆講緊電話，佢會買啲乜呢？我而家返屋企啦。可唔可以順便幫我買啲嘢啊？好啊，要買乜啊？要買聽日早餐嘅牛奶同麵包。牛奶同麵包，好啦。要幾多支奶啊？1支夠啦。哦，仲有冇其他嘢？等陣，等我睇下我哋有冇牛油先。有啦。我哋仲有冇啤酒啊？有啊，仲有1支。咁就唔使買住。咁係咁多啦，唔該晒。佢會買啲乜呢？一個男人同佢老婆講緊電話，佢會買啲乜呢？我而家返屋企啦。可唔可以順便幫我買啲嘢啊？好啊，要買乜啊？要買聽日早餐嘅牛奶同麵包。牛奶同麵包，好啦。要幾多支奶啊？1支夠啦。哦，仲有冇其他嘢？等陣，
等我睇下我哋有冇牛油先。有啦，我哋仲有冇啤酒啊？有啊，仲有一支。咁就唔使買住。咁係咁多啦，唔該晒。你聽緊天氣預報，預料會點呢？早上天晴，下午開始轉陰，傍晚會落雨，直至聽日早上再轉天晴。預料會點呢？你聽緊天氣預報，預料會點呢？早上天晴，下午開始轉陰，傍晚會落雨，直至聽日早上再轉天晴。一對男女談論緊公司卡片嘅設計，佢哋決定用邊一個設計呢？呢度有啲公司卡片嘅新設計，你覺得邊個最好？睇下先，我覺得公司名應該大隻啲。咁就喺呢啲入面揀啦。我鍾意呢幾款，因為公司名夠大，又喺正上面。呢度有一個有位放張相，你覺得點啊？我覺得放咗相，啲字會變得太細。咁又係，有相嘅話啲字好難睇。好啦，咁我哋就用另外呢個設計啦。佢哋決定用邊一個設計呢？一對男女談論緊公司卡片嘅設計，佢哋決定用邊一個設計呢？呢度有啲公司卡片嘅新設計，你覺得邊個最好？睇下先，我覺得公司名應該大隻啲。咁就喺呢啲入面揀啦。我鍾意呢幾款，因為公司名夠大，又喺正上面。呢度有一個有位放張相，你覺得點啊？我覺得放咗相，啲字會變得太細。咁又係，有相嘅話啲字好難睇。好啦，咁我哋就用另外呢個設計啦。一個女人喺度問緊一個男人，巴士站喺邊？巴士站喺邊度？唔好意思，你知唔知呢度附近有冇巴士站？有啊，呢度直行到第二個紅綠燈轉右，然後去到書店嗰個街口轉左，就會見到間銀行。銀行前面就係巴士站啦。我明啦，唔該晒。巴士站喺邊度？一個女人喺度問緊一個男人，巴士站喺邊？巴士站喺邊度？唔好意思，你知唔知呢度附近有冇巴士站？有啊，呢度直行到第二個紅綠燈轉右，然後去到書店嗰個街口轉左，就會見到間銀行。銀行前面就係巴士站啦。我明啦，唔該晒。一個女人喺度同佢個 boss 傾偈，佢哋開會嗰陣會飲啲咩？今日下晝我哋會同紐約分行嘅米高開會，你知唔知我哋仲有冇嘢飲剩？我哋有啲咖啡。米高好似唔飲咖啡喎，我哋有冇樽裝水？好似仲有幾樽。非常好。你想飲乜？我都一樣啦。佢哋開會嗰陣會飲啲咩？一個女人喺度同佢個 boss 傾偈，佢哋開會嗰陣會飲啲咩？今日下晝我哋會同紐約分行嘅米高開會，你知唔知我哋仲有冇嘢飲剩？我哋有啲咖啡。米高好似唔飲咖啡喎，我哋有冇樽裝水？好似仲有幾樽。非常好。你想飲乜？我都一樣啦。
一個女人喺度同個店員傾偈，佢會買邊部電腦呢？唔該，我想揾部好輕嘅電腦。好啊，呢部你覺得點？又薄又輕。幾好喎，可唔可以睇 DVD 㗎？唔好意思，呢部唔得，嗰部就得，不過嗰部就大部啲，重啲。咁啊，真係太重啦，我都係買頭先嗰部啦。多謝晒，你可以揀白色、黑色或者銀色。我要黑色啦。佢會買邊部電腦呢？一個女人喺度同個店員傾偈，佢會買邊部電腦呢？唔該，我想揾部好輕嘅電腦。好啊，呢部你覺得點？又薄又輕。幾好喎，可唔可以睇 DVD 㗎？唔好意思，呢部唔得，嗰部就得，不過嗰部就大部啲，重啲。咁啊，真係太重啦，我都係買頭先嗰部啦。多謝晒，你可以揀白色、黑色或者銀色。我要黑色啦。一個男人喺度同個女人傾緊佢嘅行程，佢會幾時返嚟？你下個禮拜去旅行喎，係咪啊？係啊，禮拜二去首爾，會喺嗰度留2晚。之後去台北？係啊，禮拜4去台北，過1晚嘢就返嚟啦。咁即係禮拜6嘅會議，你會參加啦，係咪？係啊，我會嚟㗎。佢會幾時返嚟？一個男人喺度同個女人傾緊佢嘅行程，佢會幾時返嚟？你下個禮拜去旅行喎，係咪啊？係啊，禮拜二去首爾，會喺嗰度留2晚。之後去台北？係啊，禮拜4去台北，過1晚嘢就返嚟啦。咁即係禮拜6嘅會議，你會參加啦，係咪？係啊，我會嚟㗎。一個男人打緊電話叫披薩，佢會叫啲乜呢？多謝你嘅電話，呢度係披薩站。你好啊，我想叫個蒜蓉番茄披薩。一個蒜蓉番茄披薩，冇問題。要乜 size？要大嘅，同埋唔該切8份。好啊，仲有冇其他嘢？有，要4條麵包條同2罐可樂。冇問題，40分鐘左右送到嚟。佢會叫啲乜呢？一個男人打緊電話叫披薩，佢會叫啲乜呢？多謝你嘅電話，呢度係披薩站。你好啊，我想叫個蒜蓉番茄披薩。一個蒜蓉番茄披薩，冇問題。要乜 size？要大嘅，同埋唔該切8份。好啊，仲有冇其他嘢？有，要4條麵包條同2罐可樂。冇問題，40分鐘左右送到嚟。一個男人打緊電話去一間餐廳，間餐廳幾點閂門呢？唔好意思，你哋開到幾點？我哋開到夜晚11點，但係 last order 係10點。咁就好啦，我以為而家咁夜，你哋已經閂咗。我哋之前係閂10點嘅，不過延長咗時間。哦。不過禮拜日就閂9點。哦。間餐廳幾點閂門呢？一個男人打緊電話去一間餐廳，間餐廳幾點閂門呢？唔好意思，你哋開到幾點？我哋開到夜晚11點，但係 last order 係10點。咁就好啦，
我以為而家咁夜，你哋已經閂咗。我哋之前係閂10點嘅，不過延長咗時間。哦，不過禮拜日就閂9點。哦，一對夫妻喺網上買緊嘢，個吸塵機幾時會送到呢？呢個吸塵機好唔好啊？睇落幾好喎，你係咪買啦？係啊，要3、4日先送到嚟。揀定1日啦，下個星期六好唔好啊？我哋星期六上晝打網球喎。係喎，咁星期日好啲。好，就咁決定啦。係喎，記得星期5晚早啲返嚟，因為星期六一朝早就出門口。知道啦。個吸塵機幾時會送到呢？一對夫妻喺網上買緊嘢，個吸塵機幾時會送到呢？呢個吸塵機好唔好啊？睇落幾好喎，你係咪買啦？係啊，要3、4日先送到嚟。揀定1日啦，下個星期六好唔好啊？我哋星期六上晝打網球喎。係喎，咁星期日好啲。好，就咁決定啦。係喎，記得星期5晚早啲返嚟，因為星期六一朝早就出門口。知道啦。Expand your vocabulary with our Core 2000 Words ebook. It's free and packed with essential expressions that you'll use on a daily basis. Start building your vocabulary today. Click the link in the description below to download your free Cantonese ebook before it's gone.